傷。當年誓約未能忘，舊神無對花燭夜，不須。一次立即收緊提拉。最近咧我就試咗一部非常猛烈嘅 HIFU 新機啦，就係 Oasis 嘅 HIFU Gold。佢係破天荒用咗3合金緊膚科技，黃金針、金剛線、金剛圈。先用黃金針咧去煲濕我哋多啲膠原啦，然後再用金剛線去索緊成個膠原網絡，最後就用金剛圈去鎖緊你成個皮膚啦，再導入一啲營養精華落去嘅。呢部機咧係有好多唔同嘅機頭嘅，佢係可以照顧到我哋皮膚由1.5mm 嘅表皮層深到落6mm咧，都係做到提拉嘅，幫你做到全面360度無縫懸吊提拉，包括頸啊、額頭啊、眼周呢啲咧，全部幫你收緊托起，做到你嘅輪廓極度立體清晰。頭先到呢啲位咧，哚哚地咧，而家啲下線勁清晰。重點係一啲痛感都沒有。我自己咧就覺得個半月至2個月做一次咧，效果係最好嘅。定期做一個保養咧，你嘅皮膚長期先至 keep 到最好嘅狀態。所以 HIFU 都係同一個道理，呢啲錢咧係絕對唔可以慳。帝女今年才15，得要生村，且要生啊！此人全場兵公孫，領旨。下去，下去吧，下去。公主，帝是所言恨不隨便他，即咩之世？失聲一太悲慘，那堪見風雨面貌，擔驚前行，盡急吹散，莫非心宮裏人半山，聲聲叫喚傳來間。咪是傳我，莫非變亂叫兩分散，真怕聽哭叫聲在夜雨間。世賢，黃泉子叫我乜嘢事呢？你講啦，你講啦。參推長平掉下，雲拿里拍散，話一消息吐露啦。先往橫帝後憂煩，什麼宮殿亂查？因心未他。他生在世再結伴同啊，相識變亂間，猜分辨亂間，吞吐兩位啦。老卿家，所謂禍福天降，不能吹避啊！到底黃泉我有乜嘢壞消息啦？你講啦！所謂不言其慘，其情更慘。公主，咩事我都唔會講，你睇下。公主，你母后與元妃已被紅娥刺死，而家輪到你啦！你快要駙馬，再一再